咁上一條片咧，我哋學咗點樣喺網上將一個 PDF 嘅資料抄到去自己電腦度啦。咁實際網上撈料咧，通常都會比較複雜嘅，有可能一版咧就有幾個 table。咁喺呢條片入面咧，我哋會一路由辨識數據排列，去到最後寫落自己電腦嘅 CSV 度，跟住做包你熟晒自己學過嘅 code，事不宜遲。開咗個 script 先啦，去翻呢個 Global GitHub Repositories， 跟住 Python Beginner。上次咧就做到呢度嘅，就用呢個 PDF Plumber Example Result。咁其實你就睇翻上一次條片咧，就可以知道究竟個原理喺邊度啦。你見到呢度 raw 咧，滴入去啦 ，right click 啦 ，save as， 擺喺 app 啦。咁我呢個就叫佢做 PDF Plum Multiple。咁因為我哋要攞好多個 table 嘛，係咪？個 save as type 咧 all files 啦，跟住 .py， 咁即係佢係一個 Python 啦。OK。譬如我開咗 Python idle， 跟住咧去翻 app 啦 ，which is 頭先我哋 download 呢度啦 ，PDF Plum Multiple 啦。咁其實你就見到呢個 file 嘅 ，OK， 其實就唔需要 run 一次噶啦，因為我哋係唔會用翻呢啲 code 嘅，即係我哋有7個 table 啊嘛，係咪？咁我哋7個 table 都咁樣打7次係好戇居嘅，我哋唔會打7次嘅。我哋會整一個 class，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用個 for loop 縮短咗佢嘅。嗱，點解我都依然叫你 download 呢個 file 咧？如果你唔識嘅時候，你就可以睇翻上面咯。今次就唔會喺 idle 度做，因為咧我哋7個 table 咧太長，咁所以咧我就會喺 Visual Studio Code 度做嘅。OK， 咁我 close 咗佢啦 ，exit 咗啦，跟住 deactivate 啦。OK。嗱，我開咗呢個 Visual Studio Code 先。嗱，咁如果你唔識裝咧，你可以睇翻右上角條片啦，就話俾你聽點樣裝 Visual Studio Code 啦。我就去 G Drive App 啦。如果你擺咗喺 C Drive 嘅，咁你打 C Drive， 或者你擺咗 D Drive， 你打 D Drive 啦。呢個部分咧 depends on 你個 script 擺咗喺邊度嘅啫。OK， 跟住 code 啦 ，dot enter。嗱，咁我呢度啦。PDF Plum Multiple 啦，喺呢個 case 上面咧，其實我就 prefer 咧，除咗上面呢個 target URL 之外咧，其他嘢其實可以全部鏟走噶啦。OK， 咁首先咧，我用翻一個 class 啦，叫做 all tab 啦 ，which is 係個 table 啦。咁呢個 class 咧就要 initiate 佢，詳細 class 點樣做咧，你就可以上網睇翻其他片。咁我呢度純粹就話俾你聽，我用 class 嘅意思就係方便我哋抽取啲 data， 去到嗰度我就話俾你聽點解啦。而家你可以跟住做先。嗱，呢個就有 self 啦，即係 which is 我要話俾佢聽 initiate 開咗個 class 啦，呢個 class 叫 all tab 啦 tables 啦。咁我其實就需要話俾佢聽喺邊個 URL 嗰度攞落嚟咧，其實即係呢個 target URL 啦。咁我呢個就叫 parameter 啦，因為佢係一個 PDF 嚟噶嘛。咁佢喺邊個 page 啦？咁我呢個叫做 page index 啦。OK， 咁我而家咧 define 咗佢先。嗱，你見到我呢個 self 嘅意思，即係話咧，我 all tab 呢樣嘢嘅一個當時嘅狀態，就用 self 啦。咁呢個狀態其實有用嘅，因為我哋可以按住呢個 class 嘅某一個狀態去抽取資料嘅。That's why 我哋點解要用 class 咯？咁而家 self.url。咁好啦，佢係等於 URL 啦 ，which is 我上面呢度啦 ，URL 啦，係咪？跟住 self dot page index 就係我個 page index 啦。因為 URL 同埋 page index 咧，基本上唔會點喐嘅。That's why 咧，我打錯字 init 呢個 function 嘅時候咧，就喺度 define 咗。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叫 get all 啦，因為我哋可以攞唔同 tables， 因為我哋其實每一個 page 都有可能有一個或者以上嘅 table 嘅，咁所以咧就定義咗做 get all table 先。呢個意思即係話喺某一個 page 裏面嘅所有 tables，OK，get all 咁啦，譬如叫做，咁我哋見到都係用翻 self 嘅，一個當時 all tab 呢個 class 嘅狀態。因為我喺個 page 裏面咧，我想攞晒嗰個 page 裏面嘅所有 table，
咁好啦，你記得我上一條片咧咪有啲咩 request 咁樣嘅嗱 self.request 啦 ，which is REQ 咯叫做，咁佢其實就係一個 request 嗱呢度啦 ，request 嘅 library 啦 ，dot get 乜嘢咧？就係我上面 self.url 啦。其實如果你唔用 class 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就咁樣 request 等於 request.get URL， 只不過我而家咧多咗個 self 喺前面啫，因為我會隨時改變我呢個 URL 或者一個 page index， 咁我咪可以用第二版，我唔需要次次打返 request.get 咁樣咯。OK， 咁好啦，我跟住 request 完之後咧，我係咪應該有一個 source byte 咧？咁呢個 source byte 其實就即係等於bytes IO， 呢個 bytes IO 喺邊度嚟啊？上面 IO 呢度 import 咗 bytes IO，bytes IO 咧就包住我 self.request。嗱，記住我上一條面都 show 咗俾你睇啦，佢要 dot content 係咪？因為我要將佢嘅 content 變做一堆 bytes。好啦，跟住我就 read 呢個 source bytes 作為一個 PDF 咯。咁我 self.pdf equals EP，which is 我上面呢度 PDF number 啦 ，open。嗰個 source byte 啦，都係有個 self 喺前面啦。OK， 咁我呢個 PDF 之後咧，我就要 read 個 page 啦，係咪？咁我哋嘅 case 裏面，因為淨係得一個 page 啦，咁但係實際上咧，我可以多過一個 page 噶嘛，所以咧呢度咧就要整一個 variable 叫做 page 啦。咁呢個 page 咧就係 self.pdf.pages， 跟住一個 square bracket。點解係 square bracket 咧？因為佢其實可以係一列嘢嘅，一個 list 都得嘅。咁但係因為我而家就淨係只有一格啦，所以就 self.pageIDX 即係 index 即係呢度啦。OK， 即係換句話講，我喐咗呢一個 page index， 我就可以指去其他 page， 而唔需要打過呢一堆 code 啦。OK， 嗱，上次我哋咪整咗個 all tables， 即係 all tables 就等於個 page.extract tables 咁樣嘅，你可以咁樣 return self.allTables 又得，掹咗佢呢度，就咁樣 return self 呢度，即係右手面呢 part 啦，都得嘅。咁樣掹走咗呢度都得嘅。咁但係我通常咧，我都會用翻一個 instance variable allTables， in case 我撈佢嘅時候，我可以淨係打 allTab.allTables 咁樣我就可以撈到佢咯，咁就方便啲嘅。我而家咧，我試下 print 晒我個 PDF 裏面嘅所有 table。咁我譬如 preview 咁啦，叫做 allTab 呢個 class， 我要 define 個 URL 同埋 page index 係咪？咁究竟個 URL 喺邊度嚟咧？就係我上面 target URL，which is 呢 part 啦，即係我 PDF 嗰條 link 啦。page index 咧就係因為我係第二版啊嘛 ，which is 個 index 係1啦，第一版係0。第二版係1，我譬如我個 table 係 allTab result 咁啦，咁 allTab result 咧就等於我上面 preview 嘅呢嚿嘢 dot get all， 因為佢有一個 method 啊，所以咧就有一個 bracket， 譬如我 print 佢出嚟啦 ，allTab result F5， 咁佢應該有一堆嗱呢度咁樣一堆嘢係咪？嗱，譬如我而家 square bracket 0。F5， 咁佢就會出啦，其中一部分呢度，咁我就唔 show 咁長啦。嗱，咁我呢度咧示範俾你睇嘅啫，因為我有7個 table， 換句話講咧，我一次過留7個 table， 咁點做咧？呢度咧，我哋翻去個 class， 咁我咧就整咗個 method 叫做 get iTable， 你求其俾個名佢嘅啫，冇所謂嘅。我哋都係用翻 self 啦，因為我哋個 self 咧係要 relay 翻去我個 class 係咩狀態嘛，係咪？咁所以咧呢度有 self 啦 ，self 之後咧嗱，當我已經用上面 get all 撈晒所有 table 啦，右手面呢度你見到呢一堆咁嘅嘢啦，咁呢堆 table 咧，我可以話俾佢聽去攞邊一個 table， 咁我譬如叫做 tab index 啦，呢個名俾佢，你可以叫佢做 table index 都得，冇所謂，不過我純粹俾個名佢，俾個 parameter 嘅名佢咯。話咗個 plan 攞邊個 table 之後咧，我要話俾佢聽 within 呢個 table 裏面邊一個 item 先係我 column。咁上一條片咧，譬如我講咗啦 ，account description 同 field code 呢度啦
係我每一個 table 裏面嘅第二行 ，which is index 係1啦。咁我呢度咧就俾個 parameter 佢叫做 column index， 其實可以等於1嘅。咁但係因為你每個 table 都唔同啊嘛，所以我就俾個變數佢。所以咧，我隨時可以改呢個 number 去到抽我唔同嘅 item 作為 column head 啦。好啦，咁有 column index， 咁我亦都有個 row index 啦。個 row index 咧，即係話我打橫每一行每一個 row 咧，究竟由邊一行開始喎？嗱，咁其實你睇翻我上一條片都已經話俾你聽啊，佢係第幾啊？0、1、2，第二個 item 開始啊 ，cash deposit， 然之後1000開始去到尾喎，係咪？咁所以咧呢度俾咗個 row index 佢啦 ，colon， 好啦，跟住我就可以 define。其實同我上一條片一樣嘅啫，揾到我所有 table get all 之後咧，我咪指去每一個獨立嘅 table 啊 ，which is I table、individual table 嘅意思嘅啫，純粹俾個名佢啦。咁譬如 self.table， 等於我呢個 class all tab。頭先我咪話 define 咗呢度有個 get all self 啦，用 all tab 呢個 class get all 呢個 method 去攞晒右手面呢度所有嘅 table， 跟住然之後 square bracket 指去某一個 tab index， 係咪真係好似頭先 all tables 跟住指去0就第一個 table， 1就係第二個 table， 如此類推，係咁嘅動作嘅啫。咁呢個就係指咗去我 individual table 啦。Point to I table 啦，跟住然之後 table 之後我咪有個 column 啊，佢有叫 column head 啦。頭先我解釋咗啦，係咪第一個 item 啊？就係 account description。咁佢應該咧呢度 current liabilities 之後又出現 account description， 係第二個 item，which is 係 index 等於1啦。咁所以咧 self.table 每一個 table 入面咧嗰個 column index。就好似頭先咁指去 account description 呢度啦，同埋 account description 第二個 table 如此類推咯。OK， 咁跟住然之後我就話俾佢聽，我呢個 table 裏面咧嗰個 row data 究竟由邊度開始先啊？你見到都係 self.table 開始係咪？每一個 table 入面我係由 row index colon 一路去到尾，咁所以我後面唔使得。呢個理論上呢度有一個 n index 嘅，如果我想抽頭嗰5個，咁咪0至5咯。都係唔係0至5，即係 whatever 開始去到 row index 加5咁樣咯。即係如果你想抽頭嗰5個用 row index 開始的話，咁因為我抽到尾啦，咁所以就一個 colon 搞掂啦。好啦，跟住我要將呢個 table 咧變成一個 data frame object， 譬如我叫佢做 self.df 啦 ，data frame 啦，就等於 ed，which is 我上面呢度 pandas 啦。其實你睇翻我上一條片咧，亦都解釋咗俾你聽㗎啦，我呢度唔重複啦。data frame 跟住其實係咪 row 同埋 columns 咁樣啊？我啲 data 咧就係 self.row data， columns 係咩咧？就係 self.column head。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譬如我有 return self.df， 咁我舉個例啦，我想抽取一個 table 裏面嘅第二個 table。嗱，我而家整晒個 class， 咁如果我當我 table 2係我所有 table preview 呢嚿嘢啦嘅乜嘢咧嘅 get I table， 嗱我個 tab index 係乜嘢？我 tab index 係嗱堆嘢啦，或者 column index 啦，我要 specify 佢啦，係咪 row index 啦？譬如我撈第二個 table，which 係1啦，因為第一個 table 係0啊嘛。咁我 column index 其實係1啊 ，row index 邊度開始撈啊？第3個 row 先開始撈 ，which is 個 index 係2啦。OK， 試下 print table 2出嚟先 ，row F5。咦？係錯啲咩先？哦，我明啦。嗱，因為 data frame 呢度咧，雖然頭先 specify 咗個 rows 啦，但係我呢度要 specify 個 columns 嘅。即係呢個一定要 explicitly 打出嚟 columns， 咁我而家咧試下 Control F5， 應該就會 print 到第二個 table 出嚟嘅，係啦冇錯，當我 print 第7個 table 啦，咁 table index 應該就等於6嘅 ，Control F5 2599啦，嗱我睇下係咪最後一個 table 先，2599嗱呢度。
嗱，譬如我當我7啦，應該就出 error 嘅，冇嘢出嘅。我試下先吓，因為我得7個 table 啫嘛。係啦，嗱 ，out of range， 知道 print 咗一個 table 啦。嗱，我 print 第一個 table 出嚟先，因為我嚟做 reference。咁我譬如，但係呢個你唔需要打個，純粹整出嚟就容易啲睇咁嘅啫。咁就呢個叫做咩啦 ？First table，table one。Table 1 index 係0啊嘛，係咪？我 Control F5 啦，呢個 Table 1啦，嗱我 clear 咗佢先。好啦，因為我而家想一次過 print 7個 table 出嚟，我將7個 table combine 埋一齊先。咁我點做咧？佢叫 combine， 見到一個 square bracket 咧，就係一個 list comprehension， 其實只係當係 for loop 啦。咁你記住啦 ，list comprehension 嘅意思就即係話 result 出乜嘢嘢 for。個 range 就係 I in 一個 range， 因為我而家咧有7個 table 啊嘛，係咪？嗱，我點解有7個 table 咧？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咧，用 len function 都咗出嚟噶啦。譬如 all tables 一個 range of len，OK，嗱，我個樣應該係咁嘅，即係 I 可能係0 in maximum 有7個 table 咁啦。一個 range 0至7啦，第二個 table 就係 I 等於1，跟住 range 0至7啦，如此類推咁塞落去嘅啫。咁但係我要 define 咗咩叫 all table 先 ？all table 就係變成7個 table，呢個7個 table 就點攞嚟咧 ？all tab 嗱，其實我唔需要整過一個 all tab class， 因為我 preview 已經整咗啦嘛。咁我只需要咧 preview， 因為呢度咪撈晒所有 page 啊 ，preview 呢度 dot get all。OK， 嗱我 comment out 咗佢先。如果我 print all tables，Control F5， 應該就同我出一紮 table。啊呢度係啦，係咪一紮嘢？頭先我 show 俾你睇嗰度啊，一紮嘢 all tables 啊，係咪？咁我唔需要 print 呢個出嚟住啦，因為我而家要 combine 啊嘛。咁 combine 咧就係我 each table 啊 ，for 0至到 maximum 7個 table 嘅時候出嘅嘢啦。咁呢個 each table 入面就係咩咧？其實你抄翻我上面 table 1呢度咧，基本上改少少嘢就掂噶啦。嗱，我唔好咁長啦，我將佢縮咯。譬如呢個叫做 each table， 你見到我抄翻上面 table 1，因為我每一個 table 嘅 column 位置同埋 row， 即係我 data 位置唔會喐噶嘛，即係1同2係唔需要改啦，我只需要改 table index 做 I，OK， 咁我而家咧。將呢個做 each table， 嗱唔知得唔得啊？因為好似 out of 佢個 scope。嗱我試下，應該唔得就再將呢度成嚿嘢擺落去下面 combine 呢度。OK， 咁我而家試下 print combine， Ctrl F5。哎呀，唔記得咗鏟上面添，咦唔得嗱，因為 I 呢度 not define 啊 ，line 42呢個位咧。哦，即係佢唔俾我咁做咯，係啊，唔出奇嘅，因為你要 define 個 I 出嚟噶嘛，好簡單嘅啫。Review 啦，呢部分啦 ，dot get I table 啦 ，individual table 啦 ，table index 係等於 I 啦，獨立每一個 table 啦，一個 for loop 嚟噶嘛，由0一路 roll 到去到最尾7啦。column index 係等於1啦，一唔喐噶嘛 ，row index 係等於2啦。OK。我掹過嚟呢度先 ，screen 唔夠大，咁我喺呢度 clear 咗佢先。咁我而家咧，如果我 Control F5 combine， 其實咧呢個 combine 咧係唔可以直接 print 嘅，因為佢係一個 list 嚟嘅。咁點做咧？咁呢度咧等我 clear 咗佢先。叫做 result 啦。咁我就用 pandas 裏面嘅一個叫 concat 嘅 function， 咁就將 combine 呢個 list 咧。包埋一齊，後面 suppose 應該要 ignore index equals true 嘅。嗱，咁我而家當我唔打 ignore index equals true 俾你睇咗個結果先 ，print 翻個 result 啦。嗱，咁我其實就唔需要呢度啦，我就 Control F5 分一次啦。咁佢就應該 print 咗個好長嘅 list 嘅一個 data frame， 嚟去撈一陣。嗱，你見到呢度咧？係咪一個好長嘅 list 啊？由 cash and deposit 1000啦，
一路去到2599嗱，但係我其實冇 sort 到嘅呢度，嗱我唔 sort 嘅住，你先留意下左手面呢個 column 咧，係咪1599就係 index 係9啦，跟住第二個 table 開始啦 ，bank overdraft 咧佢又由0開始喎，即係換句話講，呢7個 table 咧佢都自己由0開始嘅 ，which is 我哋唔想，因為咧我哋要 save 去 CSV 嘅時候咧又要再搞過，咁我哋點做咧？翻去 concat 呢度咧，只要喺 ignore index 呢度 equals true， 即係話我唔需要理我原本個 table 個 index， 即係左手面呢個序號啦，我就一路流水賬咁吸落去。好啦，咁我 control F5， 咁又等佢 load 一次啦。嗱，我都知道係，因為我哋撈得多 data， 定50幾個 data。好啦，撈完啦。嗱，你見到呢度啦 ，cash and deposits 0啦，一路數落去55呢度。其實我就唔需要喺呢度 print 出嚟嘅，因為其實我只需要將呢個 table 咧，我就整一個 variable 叫做 target location 啦。咁呢個 target location 咧，一個 single quote 啦 ，read 一個位置，咁我就將佢擺落去 G drive， 即係我隻手指嗰度啦。咁呢個 location 就係 your local drive location， 即係你個 location 嚟嘅，你中意擺喺邊度 up to 你 ，OK？ 咁我只需要將 result dot 嗱，我呢個 result 咧本身係咁長嘅呢個 list 啦 ，database 嚟噶嘛，係咪？咁我哋需要 to CSV， 跟住然之後 target location，OK， 跟住 Control F5 run 一次。嗱，因為佢唔會有嘢 print 出嚟啊，咁我所以就要自己咧開個 G drive 睇下佢有冇抄落去啦。我知道我搞錯咗啲嘢，我知點解啊。嗱，你見到出 error， 因為咧我冇寫到個 file name， 唔好意思啊。我譬如叫做 my underscore CSV dot CSV 啦 ，Control F5 run 多次，咁呢度一路等佢咯，搞掂啦。咁我而家咧睇下究竟有冇先，呢度 my CSV 咯，我打開嚟睇下啦。嗱，你見到呢度咧 account field 呢度 account description field code 同呢度係咪一模一樣 ？cash deposits 0啦，呢度0啦 ，field code 係1000啦，呢度 field code 1000啦，跟住呢度55，下面呢度又係55 ，total assets， 跟住呢度2599 ，OK， 嗱咁其實佢仲可以轉 type 嘅，我唔 save 啦，因為仲可以將呢度轉咗 type 之後就 sort， 即係留翻第二條片講，因為其實呢啲 up to 你點樣去整你 scrape 落嚟嘅嘢咯。好，咁係咁多先，拜拜。